歡迎嚟到聯興嘅頻道。見到我聯興阿 Lawrence， 梗係有好嘢介紹啦。一年一度嘅視聽展又就快嚟啦。今個禮拜5、6日啊，記得係 Hall 3 A18， 我哋聯興個 booth。咁首先我哋今年有啲咩特別嘢介紹啊？咁啊，梗係有好多嘢啊。因為咧今年咧我哋由一啲叫做精品嘅小品產品啦，去到一啲發燒產品咧，包羅萬有啊。梗有一樣嘢啱你嘅。咁啊，不如我介紹下俾你聽啊。首先咧，介紹我哋啲小兵立大功嘅產品先啦。第一項咧就係意大利嘅 Aeron VU1 嘅一個叫做 VU 錶啦。呢個非常之好用啊！個個咧話夜晚睇住個錶咧，唔好發到幾大聲，去到紅燈咧就唔怕嘈到人哋啦。咁啊，呢個錶咧好好玩嘅。咁啊，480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 Aeron 咧另一個好厲害嘅產品，叫做雷射黑洞啊！咁呢個係啲乜嘢咧？係一個 CD 澤嚟嘅，係一個碳纖 CD 澤。一般出邊咧已經有好多碳纖嘅 CD 澤啦，其實佢唔係咁簡單嘅。佢背脊後面咧一個特別嘅塗層嘅，咁佢令到咧就係一般咧雷射頭咧射上去 CD 之後咧，佢能夠將嗰啲反射光啊或者折射光咧吸晒，咁啊所以叫做雷射黑洞啦。咁出嚟嘅效果咧，嗰啲聲係實淨好多啦，啲高音唔會散啊，各方面動態各方面咧。完全係一個好強嘅表現，而且呢個價錢非常之平。我哋而家做緊原價650蚊，喺會場咧，我哋都係480蚊嘅。第三樣咧都係 Aeron 嘅一個新出嘅產品，叫做 Perfect Earth 啊！呢個咧係超級純銀地線，你唔好睇佢呢條線仔啊，哇！效果咧非常之厲害。無論咧你用喺一個唱片嘅地線啦，或者你其他作用嘅地線咧，嗰個效果係意想不到嘅。而且個價錢咧非常之優惠啊！另外咧，好多人用緊呢個 Aeron 嘅 Pandora 都知道呢個效果啦。斷貨咗好耐，而家又到翻貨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呢個產品咧喺會展咧買呢個Pandora 咧，仲會送埋個 CD 黑洞嘅。好啦，開始咧到一啲串流套餐啦。今年咧，我哋有 Marantz 嘅 Model 40N 啦，加埋 B&W 嘅705S3，咁呢套套餐已經好抵啦，3萬幾蚊，而且仲送埋一條 High Diamond 嘅信號線喎，呢條線都值翻幾千蚊㗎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套大型套餐之外咧 ，Marantz 一個叫 M1 嘅擴音機仔啦，加埋一個707嘅喇叭，咁呢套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抵嘅套餐啊！咁呢個咧，我哋亦都會送一個喇叭線喎，係 QED 嘅喇叭線啦。咁除咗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套叫做天龍嘅 Home M 加埋 Port Audio 嘅喇叭嘅入門嘅套餐仔啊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會送一個無線耳機啊。除咗頭先嗰3套套餐之外咧，我特別推介咧呢套咧英國小鋼炮套餐喎。呢個英國嘅 AOTA 咧 SA3 嘅一個迷你嘅S 擴音機啦，呢個可以行環形牛㗎，哇！你見到裏邊啲料咧就嚇親你啦，真係大件夾抵食啊！咁啊，呢個 M 加埋一個 Wharfedale 最新出嘅 Denton One S 嘅同軸兩路喇叭，呢個喇叭有咩特別啊？佢後面咧有個掣咧可以打嘅，你埋牆貼牆擺或者離牆擺咧，佢有個掣可以拍落去咧。個效果咧係相對好唔同嘅表現嘅。咁呢套套餐咧，我哋仲要送埋一個 Aeron 嘅 NP380嘅一個串流播放器。咁呢套套餐咧效果非常之理想。如果你第一次玩串流嘅系統咧，我係誠意推介俾你嘅。好，除咗咧啲大型嘅套餐之外咧，有啲人咧想簡單買個有源喇叭翻去玩嘅話咧，我哋都有啦，咁啊 Cambridge Audio 嘅 LRS 啦，呢輪係最 hit 嘅一個喇叭仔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可以加埋我哋一個 Aeron 嘅 MP380咧，一個串流播放器咧，佢就變咗一個有源串流播放器喇叭啦。咁啊成套咧都係講緊4800蚊，非常抵玩。另外咧，我哋仲有 KEF 嘅 Coda W 啊，呢個咧都係搭埋呢個 MP380咧，成套都係講緊7800蚊。佢原價9400幾啊，咁啊所以真係抵玩嘅。好啦，講咗啲串流嘅嘢之外咧，咁我哋又講下啲黑膠唱片洗碟機啦。咁我哋另一個王牌產品 Humming Guru 啊嘛，咁呢個超聲波洗碟機咧，我哋今年咧
買嗰個 Nova 呢個頂級版嘅 Nova 咧，我哋5460蚊咧，我哋會送一套 Aaron 嘅唱頭同埋唱盤嘅校正套裝啊！咁呢個套裝有咩特別啊？裏邊有速度表啦，有度臂尺啦，有針磅啦，有水平尺啦，咁仲有一個校嗰個唱臂嘅角度嗰個調校嗰個水平尺啦。咁成套加埋晒都係5460，非常抵買。除咗之外咧，佢仲會送埋一樽細嘅一個洗碟水添嘅。咁另外咧，當然 Humming Guru 咧有普通版嘅超聲波洗碟機啦。咁啊，呢個跟呢套套餐咧，我哋就會隨呢個洗碟機咧，就送一樽洗碟水嘅。好啦，到咗我哋王牌產品 Multech 出現啦。Multech 咧今年咧，我哋有一個新嘅 MC3 Plus USB 嘅香檳金特別版嘅。咁呢個咧原價13800，而家會場價9800蚊，仲要送埋呢粒 Pandora 嘅校聲嘅一個木仔，咁啊非常之抵，限量發售嘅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套 Multech 嘅發燒級嘅串流transport 啦，我哋叫做一個嘅串流套餐啊。佢咧包括咗 MC3 Plus USB 啦，同埋一個 Reference 10 Nano 嘅一個10 M 鐘啦，仲加埋 Aaron 嘅 NS Pro 啊，呢個一個可以入到10 M 鐘嘅一個嘅串流 streamer。佢成套咧原價係35800嘅，而家特價係23800，咁仲會送埋2條嘅中線添嘅 Multech 嘅中線。呢套套餐非常之抵啊，同埋效果係意想不到咁厲害。好多朋友咧有啲好貴嘅 streamer 咧都輸咗俾佢。咁 Multech 除咗頭先呢套餐之外咧，當然有王牌嘅 Reference 10嘅中 Master Clock 啦，仲有 Reference 10嘅 S120嘅頂班嘅 Master Clock 啦。咁啲朋友咧都可以將舊嘅 Reference 10咧升級做 S120嘅喎。咁你會場嗰度去揾我咧，就有一個超級無敵抵升級價啦。咁除咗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 MC 1.2加嘅一啲產品嘅。咁啊，你到時喺會場咧，你可以嚟到睇下個唔同嘅產品啦。最後咧，我哋仲有一套咧黑膠唱片套餐喎。我哋同 Audio Technica 咧攞咗一批咧水晶盤啊，最出名啦 Audio Technica 一個水晶唱盤啦。我哋買呢個水晶唱盤咧，會送一個 Humming Guru 嘅超聲波洗碟機，限量10套。好啦，記得咧買音響咧就揾肥羅啦，買喇叭就揾肥羅，買 Multech 梗係揾肥羅啦。咁啊，記得今個禮拜5、6日去會展嘅 Hall 3 A18揾聯興 Lawrence 買好嘢啦，拜拜。